大家好，今次嘅草篇呢係織神仙魚喎，兩條小金魚係咪好得意呢？我哋用嘅都係棕櫚葉。嗱，我哋喺上邊呢度打開佢，攞一塊葉出嚟先，攞咗一塊葉，跟住呢，我哋要揾條骨啦。呢邊硬啲喎，我哋篤一個窿，起一條骨佢，小心睇住，咁就可以起一條骨㗎啦。慢慢撕開佢，咁我哋呢就做咗有兩片啦。兩片我哋只係用一片就夠啦。有一片咁長，我哋剪開佢。我哋而家要觀察下，用靚啲、顏色鮮豔啲個面就係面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揸住，將左面向上屈。而家兜咗個圈喎，係咪？嗱，我再做一次，將另外嗰條喺呢度放入去，將下面嗰條穿過去上面嗰個窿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收細啦，形成一個十字。呢個係萬字嚟嘅。好啦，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呢，我哋反去另外後邊咯喎。咁見到有個十字，嗱，呢條係打橫喺面嘅，將隔離呢條下面嘅擺上面搭住咗啦。將下邊呢條穿過去隔離，穿過去呢個窿，輕輕按下，睇下條小金魚已經出咗嚟啦。我哋將佢畫上眼睛，或者個豆豉兜個圈圈。咁就得咗啦。睇下先，我條魚仔未夠靚喎，因為太長啦。仲有呢，我哋仲要剪一啲線條畀佢嘅喎。你睇下呢度尖啦，因為佢有條線，有條絲嘅。咁我哋輕輕喺度剪返個弧形畀佢。你睇下咯喎。剪嘅方法呢，佢有條長鬚，我哋就留返條長鬚畀佢。咁啊，去到呢個位置，慢慢圓圓地收返佢。咁樣。另外嗰邊都係喎，嗱，每一條咁樣收。
神仙魚就出咗嚟㗎啦。我哋完成咗啦。咁佢哋家族咧，所以出嚟玩啦。